我就係東區警民關係組嘅梁莎展啦嚇，咁大家認得我咯嗬。咁我今日咧就好高興咧請到我哋其中咧，我哋都係我哋嘅奇樂會員嚟嘅。咁就係阿 Jo 鄭先生係啦，咁同埋咧阿 Judy 龍小姐係啦，咁我哋俾大力啲嘅掌聲去歡迎佢哋先。咁同埋多謝佢哋咧就佢哋好好啊，因為佢之前咧佢哋就喺我哋嗰個訓練課程裏邊咧就學咗一啲叫做理財防騙嘅課程嘅。咁佢咧就學以致用啦，佢就將嗰啲吸收翻嚟經驗咧就同你哋分享下，話俾你知咧有啲關於防騙嘅技巧啊，或者啲係理財投資嘅技巧啊，咁可能未必全部一定係符合你哋嗰個用處嘅，但係裏邊有其中有一重點咧，我覺得你哋值得聽嘅。舉例啦，有一啲佢叫做平安紙嘅嘢，同你哋好有切身關係嘅，咁我嗰陣會詳加解釋嘅。咁我哋再俾多次掌聲佢哋，咁我哋開始啦。唔該啊 Madam， 咁大家阿 Madam 咧都介紹咗我哋啦，咁唔再多講啦。咁首先一樣嘢咧，同大家講一講關於係理財嗰方面。理財咧就大致上咧就我想同大家講啲比較實際啲嘅嘢嚇。嗱，咁我哋預計咧每個人嘅壽命咧，或者係男同女咧有少少分別。咁我哋如果退休嘅時間咧，男嘅咧就係大家會睇到啦，紫色嗰度，我哋會仲有退休之後咧，仲可以有28年嘅去點樣用啲錢。咁女性咧就23年多啲。嗱，呢個只不過係一個統計啫嚇。咁大家都睇到啦，收入嗰方面，我哋嗰啲初咗出嚟做嘢一定有收入啦，仲去到好高添。好啦，當大家退休嘅時間未必一定係60歲嘅，退休嘅時間啦，咁我哋係咪我哋個收入比較相應咧，就比較少咗噶啦，一路落翻去噶啦，甚至可能冇都唔定噶嚇。咁同大家講講或者同大家傾一傾，我哋個圖係點樣咧？唔該啊 Judy。呢個咧就係理財金字塔喎，最低嗰一層咧就係保障財富，呢一層咧就係最好咧就係保障啲錢喺不時嘅時候咧就之需，有時咧就會有突然間有啲咩病就要需要啲錢㗎，仲有千祈咧就唔好咧就係借錢嚟到投資喎，咁如果唔係咧，就係好麻煩啦，自己又退咗休啦，係咪？又利息又高嘅時候咧，咁就好難咧，就嚟到去即係總之就唔好借錢啦，避免得過都唔好借錢啦。咁中間嗰個建立同埋管理財富，就係話咧要積蓄啲錢呢度同埋咧就係愛啲錢咧我嚟投資，而最上一層咧分配財富啦。將當自己年老嘅時候咧，咁積蓄到有啲錢，就留俾我哋嘅下一代又好，點都好啦，或者我嚟咧就做一啲慈善嘅用途咁樣。我哋咧雖然咧就係有仔有女啦，通常都係咪啊？咁樣咧，千祈咧就唔需要為自己嘅兒女嘅結婚或者咧就係買樓咁嚟擔心嘅。我哋已經養大咗佢噶啦，最緊要咧就係要照顧到自己，係咪啊？有錢掛住自己先，唔好掛住人哋字啦。因為兒孫自有兒孫福，佢自己自然就會識得去揾錢噶啦。嗱，大家會睇到咧，退休後嘅我哋投資嘅取向，咁我哋咧好多時咧就要因應翻我哋自己個資產嚟投資噶嘛，咁亦都唔好借錢。正話阿 Judy 講咗啦，借錢嚟投資咧係一個唔好嘅做法嚟嘅。咁我哋咧應該就點講咧？趨向應該保守，因為點解咧？我哋年紀大啦嘛，年紀大，如果你仲有一啲比較係高風險、高回報率嗰啲咧，分分鐘咧就可能你係好賺得好多但係當一跌落嚟嗰時間咧，
係啦，冇錯，唔差得我。阿姐真係好嘢。咁啊，我哋一應該就要最緊要就你要保本嚇，就唔好淨係揾啲高回報嘅。咁啊，通常嚟講咧，我哋如果係整體回報即係平均啲嘅，咁就唔會話因此咧就嚟到嗰個我哋嗰個資產啊或者投保啊嗰等投資啲嘢咧就俾蠶食咗啦。咁相應咧，我哋一蝕咗嘅時間咧，你想買第二樣嘢咧，就相應係低咗噶啦，係嘛？好啦，我哋要精明投資嘅要訣，我哋咧就要一定要記住呢幾點。嗱，第一點咧就係學習投資基本功，吸收啲知識，千祈唔好懶喎。要多睇嗱，多睇下電視啦，聽下啲專家點樣嚟到去講呢啲投資嘅嘢，或者咧就多睇啲書。第二就係話，千祈咧就唔好似住有賭博嘅心態啦。仲有貪或者急功近利都唔好。投資咧就會變成咩投機噶咯喎，仲要為自己嘅投資負責，就唔好成日依賴人啊，又唔好依賴屋企人啦，又唔好依賴嗰啲投資專家咁樣喎，聽晒人哋講，自己又唔做功課啊，唔花啲時間落去啊，又掛住打牌啊，又掛住周街行行公司啊，咁又唔理喎，買咗就算喎，千祈唔好咁喎。千祈唔好扶老懶你啊！抌咗之後就佢我睇住啊咁嗱，當然啦，有好多同你投資嗰啲單位啊、人士啊嗰啲係㗎，唔使理啦。賺緊嘅，你唔使點理啦。嗱，其實要小心啊。當你一投資落去咧，你或多或少你都要留意翻下。仲有未必一定要相信咧，喺電台傳媒方面咧話俾你聽邊隻好邊隻好。嗱，我哋咧唔建議大家會跟風去做呢樣嘢嘅。又唔好借錢投資喎，因為利息高，係咪好大個風險啊？已經60歲打後啦，我哋已經唔係冇嘢做啦，係咪啊？最緊要唔好借錢，仲有唔好跟風，唔好盲目聽貼士，人哋話買嗰隻你又買嗰隻，係咪啊？唔好盡信傳媒上面嘅投資專家，係要靠你自己諗啦，靠你自己做決定，千祈唔好聽人哋講。仲要分散投資，唔好買死一隻股票或者唔係一定買股票嘅，係嘛？都有啲存款啊，或者係啲基金啊。不過你真係要再講多句，要睇清楚先咁大家要睇下，實質上咧，你有冇需要投資先？嗱，當然啦，投資分好多種㗎嘛。咁我想即係我啲錢就唔好越嚟越少啦，因為個通脹好犀利㗎嘛。咁個目的係做咩咧？咁仲要一樣嘢咧，要了解多啲。我哋投資咗之後咧，要幾多年可以有翻我哋翻嚟嗰個歸本啊？咁仲有唔好一定，最主要我都同大家提一提咧，唔好揾啲高風險嘅嗱，如果大家會睇一睇，我哋投資喺短期間或者3個月之內，如果蝕咗百分比或者15%咧以上，而個市場仲係好悲觀嘅意思，悲觀咧就話唔係咁好，咁大家會咩反應咧？咁仲有啦，咁我認為將流動資金嘅咧幾多百分比，我哋再投資為之適合咧？嗱，當然大家可以有一個諗一諗啦。例如我一個比例啦你有500萬嘅，咁你冇理由將500萬擺晒落投資㗎嘛，你都要分散下咁你即係當呢一樣我覺得睇好嘅時間買少少，嗰樣睇好買少少，就係咁啦。仲要養成一啲好嘅習慣喎，唔好淨係買咗就算，要每一日或者每一個星期，最好花啲時間咧管理下自己嘅投資。如果唔能夠每一日都好啦，每一個月咁都好啦，嚟到去花啲時間，總言之咧就去管理下自己嘅投資。仲要咧養成一啲好習慣喎，千祈唔好成日掛住周街行，又打麻雀咁樣唔理喎，買咗就好弊㗎。如果係咁樣就蝕多過
嗰個乜嘢啦，冇晒啦，將啲錢係咪買咗落去啊？培養一啲好嘅習慣啦，總之要自己規定咗幾時就要去睇下自己嘅買咗嘅股票啊，或者係外幣啊，存款點樣啊，自己多啲時間咧就去睇下啦。嗱，清晰嘅投資目標咧，就真係要睇一睇個回報，同埋嗰種你投資落去嗰樣嘢係點樣。最緊要就話高風險高回報，大家覺得點㗎？呢種嘅投資點樣啊？高風險高回報，啱唔啱啊？啱。係啦，有乜理由咁着數咧？你投資落去之後咁講。哇！你一個月內賺3、4倍咁，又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冇噶嘛，穩穩陣陣。因為我哋都話啦，我哋已經係退咗休咧，我哋基本上咧要睇清楚，然之後投資啊。咁啊，仲要了解下佢嗰種產品係點樣咧？究竟係咪嗱有以前嚟講咧，有啲咧就叫空殼公司又有，乜都有噶嘛，或者係你買個股票或者佢個股票咧。嗰個運作啊，嗰等啲嘢咧，你係唔知嘅，你整個跟風，哇起得好緊要啊買咯，咁你唔好制啦，要小心啲啦，清晰投資目標嗱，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預期嘅回報幾多啊？投資嘅年期啊，風險取向同埋風險承受嘅能力啦。嗱，我哋逐點慢慢講。訂立咗投資嘅目標之後咧，自己咧自己咧就大家咧都會諗啊，投資回報，哎呀越高梗係越好啦，係咪啊？仲有啲大家咧就會諗啦，投資回報達平均每年30%就好咯，咁有啲咧又希望自己咧整體嘅投資回報能夠追及通脹，又有啲人咧就諗。未來10年嘅投資回報達平均每年5%就好啦。仲有啲朋友咧就希望有90%嘅投資能夠保本。你話係咪咁理想㗎？梗係冇啦。係啦，好啦。咁啊，了解風險，知己知彼。應驗咗嗰句説話，你要睇清楚，知道究竟嗰個投資個產品係點先得。嗱，當你遇到有好嚴重虧損嘅時間咧，你有冇以下或者我同大家講嘅反應咧？好唔安樂，好嬲，瞓唔着覺，食唔食得落喎？哇！真係當堂成個低落晒係嘛？會唔會有咁樣嘅情況啊？大家嚟試，唔會㗎嚇，唔好學佢咁得啦。即係我所講嘅。有啲人就會。有啲人好。風險承受嘅能力，如果年紀越大，承受嘅風險能力咧就會越低。投資期限咧越低，承受嘅風險能力咧就會越低嘅。咁資產咧如果越低，承受嘅風險能力就會越低嘅喎。財務負擔如果係高咧，承受風險嘅能力咧亦都會係低嘅。總之咧，一般咧準備退休或者已經退休人士咧，承受嘅風險咧，相應一定係低㗎啦，係嘛？即係冇可能你話投資落去個產品嗰度，哇！我直接我都所講啦，哇！砰砰聲起啊，好多緊要啊咁啊，咁你歸根到底咧，其實好危險嘅。嗱，好啦，咁你可以承受嘅風險程度係幾多咧？嗱，咁有一個網頁咧，係香港投資基金公會嘅網頁嚟嘅，咁裏邊咧就有財務風險嘅評估，同埋咧行為風險嘅評估。咁呢個咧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我或者有機會咧寫翻低，你哋可以翻去慢慢，你就算你可以叫你屋企人開嚟俾你睇都得嘅，好嘛？呢啲咧就係測試一下自己對呢個風險嘅承受能力，同埋咧風險嘅取向嘅。大家咧就可以登入呢個網址嗰度睇下嘅。
投資產品，我哋一定咧就要考慮下呢幾樣嘢。第一，投資嘅年期、投資額、門檻，即係入場券、入場費、費用啊、特點啊、主要嘅風險同埋限制，包括稅務、法律同埋外匯等等呢啲嘢嘅。嗱，呢個大家參考下就應該就唔止咁多嘅嚇。大家睇到啦，我哋舉個例啫，甲公司同埋乙公司，甲公司咧就係紫色嘅，乙公司咧就係藍色嘅。咁嗱，大家睇到甲公司係好高回報㗎啦，曾經試過起㗎嘛，但係相對咧佢一跌落嚟好緊要喎，咁又升翻少少，跟住又跌。咁嗱，乙公司咧梗係啦，個回報率冇咁高啊嘛，咁就係個平均嘅，咁啊梗係大家會揀選邊間公司嚟投資啊？唉，梗係乙啦。嗱，其實嚟講咧，好相等嘅，大家買餸都知㗎啦，一個稱咁樣，回報同風險咧就應該平等嘅，就唔好好似個線滑梯咁樣，一個回報高嘅風險啊一定係高嘅嚇。一定成正比例嘅。係。嗱，呢個突然間都係啦。低風險有冇高回報㗎？梗係冇啦，邊會咁好㗎啦，係嘛？存款咧就係最好㗎啦，低風險同埋低回報就係最穩陣㗎啦。嗱，相對咧，其他嗰啲幾樣嘢咧，都有個風險比較高啲嘅情況喺度嘅，最高嗰個咧有啲嘅衍生工具，大家都知咩衍生工具啦，即係好似話買咩倫敦金啊，或者咩紙黃金嗰啲好危險㗎嚇。你嘅風險承受能力，即係正話我同大家講咗啦，你有幾多咧？你自己衡量下先喎。大部分嘅資金咧，如果放喺一種股票上面咧，你哋覺得有冇問題啊？有問題啊，嗬？應該點樣啊？分散投資，又買下呢隻，買下嗰隻。由於我哋咧冇法確定到預測投資嘅項目嘅表現，所以咧投資單一咧就會集中喺一隻咧，就會風險比較大啦。所以真係要分散投資。嗱，亦都係啦，大家要睇翻啦。文字上咧就唔需要多講啦，永遠都係你要衡量翻自己有幾多能力先，然後先投資啊，唔好讓我借錢啊，其實好危險㗎嚇。